各位早晨，今日係10月3日，朝頭早7:25啊。咁我喺民宿嘅房裏邊醒返，就準備去食早餐。嗱，而家係出邊嘅景色。南投縣呢係台灣成個島裏邊呢唯一一個冇海岸線嘅縣市嚟嘅。咁我而家就喺南投縣嘅清境啦。其實而家係秋天嚟㗎啦。咁大家都聽到好多蟬聲啦，背景嘅蟬聲啦。喺1894年甲午戰爭之前呢，無論西班牙人又好，葡萄牙人又好，或者中國大陸落嚟嘅移民嚟台灣嘅人又好，佢哋所佔領嘅地方呢，都係啲沿海嘅據點、平原嘅地方。基本上佢哋同台灣嘅本地民族呢係相安無事嘅。咁我同一啲有研究政治學嘅人呢，係有啲講呢，無論西班牙、葡萄牙、英國或者後期嘅殖民者啊、殖民主義者嚟講呢，佢哋都係以做生意為主。佢哋到一啲佔領咗一啲地方呢，佢哋就會建立據點啊，後來發展成為城市啦。咁呢就進行商業活動嘅。但係日本人係好唔同㗎。佢哋攞咗台灣之後呢，佢係當台灣係佢哋嘅領土，以後都會係佢哋㗎啦。佢哋係出晒所有食奶嘅力嚟建設呢個地方嘅，同埋呢仲會係將當地嘅人呢想辦法同化佢哋嘅。喺台灣嚟講呢，就叫做皇文化，就係要當地嘅山地人呢就學日文啦，着和服啦。咁當然喺當時喺台灣嘅漢人都係咁樣噶，改日本名啊咁樣。呢種文化嘅改變呢，或者侵略呢，就搞出後來呢個無赦事件啦。而家嚟到清境，對面係叫做奇內南峰，係有3000幾公尺嘅。而我哋而家所身處嘅地方咧係2700幾公尺。2700幾公尺係乜嘢概念呢？係大帽山好似有800幾公尺係嘛？呢度即係有成3個大帽山咁高噶咯喎。咁暫時嚟講都仲可以嘅，我係冇任何嘅反應。咁但係導遊都講話佢係有帶呢個紅景天啊，即係防高山症嘅藥物。我心諗唔需要咁誇張係嘛？有啲攤販喺度賣啲蔬果啊，咁樣。有蒼蠅啊！導遊好熱情啊！咁呢度啲梨咧係好多水幾好食嘅。你中意食梨多？相信都係附近啲居民啦喺度擺攤。咁可能有人覺得好奇怪，點解喺度起個停車場同埋有個平台咧？
而呢度望落去嗰個山勢呢，就唔係真係咁險峻啊，咁靚。因為我哋沿途上嚟呢，公路上望落去嗰個山勢呢，險峻好多嘅。咁睇到呢啲嘢，我就恍然大悟啦。原來呢度係俾人睇流星雨嘅，同埋睇仲有一個旅遊服務中心添。有成呢度係有成2750公尺咁高嘅。原來我睇少咗呢個平台啦，嚟睇流星雨嘅人原來係好多㗎。導遊話佢曾經試過呢揸車上嚟，但係前邊呢俾啲車龍擋住，佢焗住要喺路邊瞓一晚，可想而知係幾咁犀利。上到嚟，其實頭先上嚟嗰條公路嘅風景仲靚嘅，但係呢度適合影相，影咗俾大家睇下。呢度就係叫做太魯閣國家公園。我就講唔到嘅，但係嗰個成個山都唔係好高嘅，嗰啲全部都係啲松。呢度係叫合歡山，再上去呢就冇樹木㗎啦。因為花蓮都有一個太魯閣嘅。導遊就係話，因為太魯閣嘅範圍好大，由花蓮到呢度都係叫做太魯閣嘅範圍。沿路上嚟見到好多松樹，據講就係叫做五葉松，係一啲生長得好慢嘅樹木，所以曾經發生過火災啊，係由啲旅客惹起嘅，最後呢就係罰得好重。呢啲物料叫做頁岩。而家睇到嗰邊呢有少少紅色屋頂嘅地方呢，就係台灣開車可以去到最高嘅地方啦，就3270幾公尺。唔知係咪心理作用呢？頭先我急步行嘅時候呢，停低嘅時候覺得有少少氣喘喎。你所講嘅地方，而家身處嘅地方雖然係南投，但係而家望過去呢，嗰邊已經係花蓮嚟㗎啦。聽講呢度經常會有霧㗎喎。而家望返落去南投方向呢嘅山景係好靚嘅。我建議麥理浩徑，特別係東壩嗰段，我哋都要放返一個咁嘅標語喺度。其實今次國11假期，我行開下嚟台灣呢係有原因嘅，因為香港實在太多遊客。由清境山頂落返嚟，嗰度係叫做太魯閣國家公園啊！嗰度有成3200幾公尺嘅。咁我哋而家落山，經返原路。呢個係路邊嘅休憩站，去下洗手間啊咁樣。呢度係南投縣仁愛鄉，呢間係一間國民小學。究竟係唔係霧社事件嗰間小學呢？我要返轉頭再請教下我嘅導遊。對面呢個呢，就係霧社事件嘅紀念公園。琴日上嚟嘅時候呢，就經過嘅。
咁我徵得導遊嘅同意，咁呢就其他嘅一齊旅行嘅朋友呢，就喺後邊個前邊一個村嗰度呢，就買啲嘢食，我就自己一個人上嚟。莫那魯道，呢個公園裏邊呢，有好多嘅描述呢，係以抗日啊嚟做主題嘅。咁我就諗起有套電影色戒，當時呢套電影好受人歡迎啦。咁曾經有人問過馬英九嘅，馬英九話色戒呢套電影嘅主題係講愛國。咁我都可以多口啦，我份人好多口嘅。其實霧社事件唔係講呢啲嘢嘅。總之有時好多嘢好難解釋清楚，明就明啦嚇。對於日方嚟講咧，佢哋要將原住民族咧嘅文化消滅咧，喺佢哋嘅方面嚟講咧，係好冠冕堂皇嘅。霧社事件既然唔係講緊愛國同埋抗日，究竟呢件事係一件乜嘢嘅事件呢？我就有咁嘅諗法。當年呢，周朝取代商朝，咁然後統一，就唔係統一啦，係封建啦，佢行嘅制度，咁就成為呢個天下嘅共主啊，可以講。咁然後就分封諸侯，行咗嗰個封建制度咧，差唔多有成800年。咁後來孔子咧曾經講過一句説話喎，佢話：鬱鬱乎文在吾從周，意思就係佢係認同周人嘅禮法制度嘅喎，同埋文化嘅喎。但係你唔好唔記得，孔子其實係商朝嘅人嚟㗎，因為當年周公東征咧係將商朝嘅遺民封喺宋國嘅，孔子係宋國人嚟嘅，所以只有一啲好有智慧嘅人，有大智慧嘅人，好似孔丘啊咁樣，先能夠排除啲偏見同埋執着，純粹就睇事件嘅本質，先至可以講出咁嘅説話同埋評論。不過講起上嚟都有啲唏噓啊！中國自從戊戌政變、百日維新失敗到而家都成100幾年啦，但係日本呢，佢全盤西化呢係做得幾成功嘅，唔係淨係一個人講啦。胡適啊，同埋好多其他歷史學家啊，都講過，
中國要行現代化呢，係要全盤西化先至得。咁其實我哋而家好多嘢都已經係用咗西方嗰一套噶啦，包括髮型啦、衣着啊，甚至係社會關係。即係譬如以前係一夫多妻嘅，而家我哋係一夫一妻。無論係鐵路啊、郵局啊、警務啊、監獄啊、海關啊、稅局啊、銀行啊，呢啲全部都係西方嘅事物嚟嘅。咁我哋仲爭啲乜嘢呢？其實咁呢，我哋係食啲小食，就冇正式嘅午餐嘅。咁呢個 OK 嘅，路邊嘅肉丸嚟喎呢個。其實就唔係肉丸嚟喎，係有啲粉包住裏邊有啲肉，同埋有啲餡，好似我哋嗰啲粉果咁樣，幾得意。睇唔睇到咧？嗱，都幾飽肚嘅喎，應該。而呢個咧就係我頭先去霧社紀念公園嘅時候咧，朋友幫我買嘅豆乾。咁因為喺車嗰度食咧就太論盡啦，我帶埋嚟呢度食。睇落都幾大份喎，我試下先。嘅肉丸咧就係咁樣嘅，原來。一個小攤。食完嘅肉丸咧，仲可以喺呢度自己滗湯飲嘅喎。我哋而家去中台禪寺行下，因為原本計劃咧就去一個農場，但係導遊話嗰度好多設施都維修緊，咁要俾入場費，就覺得好唔值，所以就轉帶我哋嚟呢度。佢話中台禪寺裏邊有啲建築物咧係得獎嘅，咁樣值得去睇一睇咁樣。就見到彌勒佛同四大護法。入到大雄寶殿，就見到佛祖釋迦牟尼，兩邊係阿難同迦葉。去到佛寺大雄寶殿裏邊供奉嘅係邊位佛呢？最簡單當然係去睇下前面寫咗啲咩啦。正式嚟講呢，就應該睇下佢哋結印，佢哋所結嘅手印。知世先生呢，就係一個講義上可以講係一個佛教徒啦。咁但係對於佛教嘅教義呢嘅認識係好粗淺嘅啫。嚟到台中入住酒店，先嚟一個 room tour 先。哦，呢間係我嘅房。哦呵，竟然有個桑拿房喎，間房裏邊。
仲有隻 Gucci 添。今晚可以早啲返酒店。基本上就係咁。今晚食omakase。喺台中啱啱食完omakase，而家出嚟呢個就係我住嘅酒店外圍。聽講隔離有賭場㗎，你睇下先。係啦。嗰個係賭場嚟嘅，呢個 Family Mall 係有 KTV，呢個就係我頭先所講嘅賭場啦。而我住呢，就係住呢間旗艦概念旅館。叫做水雲端嚇。